好，歡迎收聽今晚嘅動漫無雙，我係主持雪玲，又話兒啦，贏者，路過嘅 MK3， 亂入嘅 Alex， 河馬仔，路過嘅 LC 喎。係啦，咁啊，今季啊又到呢個舊番回顧啦，咁啊，終於係咪舊番回顧呢？定我累番回顧呢？唔嗱，我都係講句，前嗰幾番呢，嗰啲作品呢，佢哋係爛，但係爛到我冇嘢講，跟終於今季呢，我爛到我係好多嘢想講，好多嘢插，好多嘢講。你起碼有位俾你圖做，但係之前嗰啲係你冇辦法圖做，嗰啲係唔想圖佢做，望都懶得望。今次呢啲就有啲好得好有力嘅圖做，得下季好好多，放心。係啦，有啦，咁話先圖雷作擺頭啊。咁我哋就講咗 Anada 先啦，大作嚟喎。大咗，開頭係懸疑與驚慄兼備，中間得翻嚟推理，推理，推咩嚟啊？推理，佢係攞咗推理，海貓都推理啦。嗱，我會解釋，之後會解釋咩叫推理嘅。嗱，首先嗱，我哋講講原作先啦。嗱，原作佢係攞到呢、這個10年啦，同埋09年嘅十大推理小說嘅小說獎啦。咁第三位，第三位啦，同埋呢個11年嘅第一位，11年嘅第一位啦。咁啊，跟住第十屆就最終後一票之差落選啦。咁啊，跟住今次就係呢個動畫化啦，咁啊一個一季番嘅作品啦。嗱，首先點講呢？嗱，呢套嘢點先講啊？其實點撐嘅？都係我開頭會講咗先，我唔會當佢係一套推理作品，因為推理不能，推理唔到嘅根本就。你做呢個都推理不了。啊，算啦，我而家可以重新定義一下少少就算啦。係，日本就係、是。近時翻啦，日本嘅推理小說其實就源自翻外國嘅偵探小說。如果你根據翻外國嘅啲文學研究嚟講，偵探小說嘅衍生有間諜小說、神秘小說都係屬於偵探小說嘅衍生。所以如果你話神秘小說，其實都係推理小說嘅係。其實佢搬呢個名，佢搬推理小說其實，如果理論上係冇乜錯嘅係問題係，但當然我哋唔會覺得佢推理啦，因為佢推理嘅成分咁嗱，佢其實嗱有一個嘅嗱我覺得你話我哋唯一喺個故事裏面只係得三個位，即係你如果有留意呢三個位，而你有很好嘅聯想力，我唔叫推理，有好嘅聯想力，你會諗嘅就係、是、首先就係第一個位就係、是、當啊呢、這個佢阿姨叫咩名咧？寫電子狂殺呢個山係。阿玲子系话，莲子是但啦，莲子三神老师咪得啦，莲子佢开光冇出三神光，唔系莲子佢讲第四条规则嗰时候，我哋一直都唔知道个班级嘅第四条规则系乜嘢啦。第二就系佢爷爷喺度喺个神主牌面前拜紧嗰阵时，神主牌面前佢曾经讲过就系两个名。兩個名字即係包括就係主角嘅阿媽啦，同埋阿廖子阿蓮子個名嘅。咁呢兩個位係可以，只有呢兩個位其實係可以。如果你睇完睇到咁長嗰時候，你有咁嘅聯想力，你理論上係學有機會會聯想到嘅。你錯啦，話俾你聽，呢兩條後尾，如果你一日嗱由頭到尾講落去咧，由頭到尾會推翻翻兩個定論嘅。呢條定論推翻翻俾你。係啊，嗱，咁首先一講就係阿呢個主角阿恆一啦，咁啊因為阿呢、這個。阿爸有工作轉學啦，轉學啦，嚟咗呢個三夜見三嘅三年三班啦。咁而係因為氣胸問題啦，佢話應該即係咩氣胸嘅啦，佢殺咗佢阿姨啊嘛當時。氣胸嘅問題咁啊，跟住佢入咗醫院，咁然後跟住其實就係因為咁樣而見到阿女主角阿明 Misaki 係啦 Misaki， 咁佢就因為咁樣而佢哋第一次有對話接觸。咁其實嗱呢一下其實我覺得冇問題嘅，即係因為始終叫不可抗力，因為你都未入班，未入班，你都根本唔知道。但係如果喺嗰個叫做成個故事的規矩裏面，他已經是叫做觸犯了他們認為可以解咒那個的規則。不是啊，如果根據他們的回述就是學在課室裡面可以當你不存在，但是離開了之後其實可以當存在，沒看過。不是，應該都不是。他好像沒講過。不可以，應該不是。他當他是不破事之人嘛。其實這是集體欺凌來的，是不是？所以說集體欺凌根本就是。根本就是。咁然後跟住就到阿主角啦，阿恆一就佢好返啦，咁跟住好咩返佢咪使得去入院檢查嘅咩？定期入院檢查。佢係好返之後要去做檢查，睇下佢仲有冇復發。咁呢個唔重要嘅，呢個唔係重點啦。咁然後跟住就嗰陣時當初覺得係呢個係報咗一個復活㗎嘛。
重點嚟㗎，你頭先有個學生咩心臟病有冇睇啊？即刻死咗啦條友！呢個爆肺真係爆肺，爆肺好簡單啫呢、這個就。咁然後跟住就翻正式翻學嗰陣時啦，咁跟住就佢會覺得就係好奇怪，就係點解會大家會好似係見唔到啊呢、這個 Misaki 咁樣嘅咧？好似係咁跟住其實佢開頭呢個位都做得幾好，就係話啊究竟係主角黐線啦，定還是係幻視啊？佢有妄想啦、啊，又話有通靈嘅能力啦、啊，定還是其實係其他人嘅問題咧？即係其實跟中去到人嘅個木偶鋪咧，那個阿嬸話咧呢度冇其他客人嘅，但明明有 Misaki 坐喺隔離喎，係佢呢個懸疑性做得幾好。佢開頭呢個位叫做做得唔差嘅，你會唔知道究竟係邊個有問題？即係喺你未睇故事嘅情況。其實之前話 Misaki 死咗嘛，咩唔知幾多年前有個 Misaki 學生死咗嘛，咁大家會懷疑呢個 Misaki 係個 Misaki 咧，會有其他嘅。咁當然跟住，當然我哋最知道嗰個 Misaki 係男嚟啦。我覺得係我睇完之後，我覺得話，我應該有好多人覺得好苦其實冇嘢啊，冇問題啊。唔係㗎，冇人話個女主角唔係男嚟嘅。你有哇？佢只可能只不過著裙啫嘛，實力啊，著死褲水咁樣㗎嘛。咁然後跟住其實嗱，開始就跟住就由呢、這個阿赤澤啦，咁就開始就係全部嘢都係話唔想講俾，又唔話俾，又唔話俾知新嗰個轉學生聽啊。係啦，跟住佢一開波話，因為阿赤澤佢請咗一病假，咁就諗住睇下佢哋會唔會講啦。咁、但係之後結果冇人講，咁之後佢就話點解你唔講？因為見到佢同面室傾偈啦，所以查唔到口。係啦。係啦，咁但係嗱，即係佢嗰個 case， 因為本身就赤澤唔再講嘅嘢，就係因為阿恆一已經同阿 Misaki 係有咗嗰個嘅交流，所以就話佢哋嗰個情況就係、是、不過佢嗰個解釋係好難嘅，因為見到佢同 Misaki 傾緊偈，佢唔可以插嘴，因為咁樣犯規。但係可唔可以就係佢啊？我唔相信阿恆一係永遠都同 Misaki 喺度傾緊偈，而且佢哋嗰陣時係冇乜交流噶嘛，咁應該係有機會。呢套一啲人啲反應慢半拍㗎，你唔好。係有機會同佢去講呢個規則究竟係乜嘢？即係到時你聽唔聽係另一回事，至少就係佢當然知道而家係破咗戒，但係至少佢哋應該係諗方法去挽回呢樣嘢。唔係最好笑之後佢話等過咗下個月啦，下個月會同你講㗎。但係點解要過咗下個月咧？睇完成套我都唔知乜嘢事嘅係。下個月咪播完咯。係咪死散嘛？所以佢講得唔係咁。有機會就係因為可能下個月如果冇事件發生嘅時候，佢同佢講。唔係佢因為其實我諗其實佢嗰個 case 阿赤澤嗰個 case 佢就係想講一樣嘢嘅。喺恆一喺個主咁尷尬嘅情況之下，究竟是唔是為違反規則？如果唔是為違反規則嘅話咧？咁就可能冇事，咁就應該係下個月開始先再同佢講，咁就等佢去守返規則，而令到就係成個所謂嘅儀式或者咒術可以繼續生效，就係搏一鋪啦。因為新嚟新聞講你一個月嘢之後，你然後飛人同佢講話唔好同佢講嘢話。呢啲應該醫院講明㗎喎，醫院嘅見面講明㗎啦，一拖嚟而家都未講呢，好多神奇嘅係。咁唔係啊，但佢本身講咗個規矩就話班上決定嘅嘢要絕對服從啊嘛。但你哋講決定俾我聽，咁但係咁個男主角唔知啫，但係我諗健利明應該知㗎喎。唔係佢健利明有制止過佢，佢知嘅，佢有制止過佢，但係阿恆一恆一唔聽講啊嘛。我係要走去撩你啊，好似撩女仔咁，我走去撩你啊。其實嗰個 case 其實已經唔關阿 Misaki 事，因為其實如果跟嗰個規則嘅話咧，係要其他人無視 Misaki， 唔係 Misaki 無視，唔係 Misaki 唔理佢啊。即係總之係其他人係要唔理 Misaki， 依個先係最大原則。而阿恆一已經係視佢唔視佢為一個唔存在嘅人，所以而咁樣嘅話，而個規則係已經係打破咗啦。咁佢一開波新嚟新豬肉，佢就唔知咩事啦。咁但係佢之後講咗之後，但係佢都仲係，佢都係咁搞佢。咁所以呢下嘅問題啦。咁咪已經破咗界啦嘛，已經係。哦，所以所以之後就要加多一個就話不可視之人。當然呢樣嘢其實就話冇根據，即係佢哋只係叫做喺一個冇辦法嘅情況之下去嘗試一啲規則。咁其實咧嗱，你話呢一套嘢咧，即係我會點解我會覺得就係話我唔會覺得個恐怖嘅原因先啦，可能我講一講先啦。咁其實主要原因其實就係話。好多時候我哋睇一啲所謂嘅恐怖小說啊嗰啲嘢，其實我哋點解會覺得恐怖，就是、因為我哋唔知點解某啲嘢發生。而呢一套 Another 其實有一個比較尷尬嘅問題，就係我哋好多嘅可以避免死人嘅方法，我哋一早知道曬，係佢哋唔做，唔知點解。唔係係1996年嘅人冇咁。唔係佢哋知道曬，佢哋知道曬，但係跟住佢哋唔再去嘗試其他嘅嘢，因為其實我記得我之前喺無雙度都寫過，即係我寫呢個 Alan Wake Game 嗰陣時都講句話，恐怖
就係會被外資就會係咁問點解。但而呢一班喺呢一班三年三班裏面嘅，佢哋係從來冇問過點解呢個問題。因為佢哋知道曬。因為佢哋就知道佢點解。知道曬點。佢哋已經知道曬有個規則，就話咁樣就有機會冇事。但當其實嗱，其實有一個有一個唔好嘅位置就係，當佢哋發覺完咒術今次嘅咒術會失效嘅時候，佢哋冇去再問點解唔得，點解可以點有啲咩方法？佢哋冇去再去做尋找呢個動作，或者冇去嘗試。當呢樣嘢破壞咗嘅時候，有咩可以補救？唔係啊，其實你錯曬邏輯，應該係話喺當知道自己要讀三年三班嘅時候，諗咩方法出走啊，唔好入學。應該係入學之後已經錯曬、遲曬啦。唔係，即係當然取消三年三班咯，冇列班咯，佢轉學咯，佢即係話改咗做 C 班又好咩都好，唔係直情讀啊！大家即係就算可能。夜見不謝得一年三年一班三年二班啫，跟住三四班可能就大家去一學校讀啦，就咁咪得咯。三年三班啦，咪三。啲可能搞咁多年，學校中就照行嘅呢個三年三班。三年三班咪搞掂咯。喂，香港而家啲樓都係咁噶啦，五啊三樓、五啊五樓。喂，佢哋嗰個係 skip 咗變三年四班，但三年四班都會賴嘢，所以佢哋一係索性取消，得兩班開兩班，其他學生就多出嚟去一學校。咁倒不如執咗間學校，再第二度海藥氣海藥名。你唔執加咗都唔俾多錢。唔係因為嗱，其實即係叫做咩咧？就係。在所謂的恐怖小說或者恐怖的邏輯定論來講，就是我們看的時候，我們就要跟隨個主角視線，就是他尋找尋找答案的故事，不一定要找到個答案。因為這件事叫做就是這件超自然論，是可能是人力沒辦法去理解的東西，但總之你會知道有這件事發生，做了這件事就會發生，你不需要知道為什麼，就是等於就是你用電腦或者用什麼，你不需要理解電子怎樣運作，總之就是我按這個掣就會有這件事發生。應該說入式恐怖就都會類似的風格，例如你說咒怨又好，就算那麼貴午夜凶靈都是這樣，你不需要理解為什麼隻鬼會走出來，不需要得到答案，亦都作者主角亦都不負責要消除這個咒現象，即是需要不停這件事是不停地運作的，就是亦都其實亦都不應該有答案的，其實這件事因為有了答案的話，就你會覺得整件事其實不恐怖，因為其實叫做在人類來講，人類覺得就是不知道的東西才是最恐怖的嘛。他這方面其實他有留意這件事，但其實他就做漏了一件很重要的東西，就是所謂的就是他是尋找為什麼。所以我會其實我開頭我睇到最後翻來嘅就係呢班人嘅心理質素其實係非常之高，全部都係超人級嚟嘅。甚至係一個中學生。唔係或者其實我哋可以後都係走曬。唔係啊，你睇住八成班友跟住話死咗，跟住走就點行點過，繼續。嗱而家明鏡之水啊！我哋見到就係第一個，跟住就係因為咁樣啦，而第一個開始係第一個死者出現啦，就係呢個阿尤卡尼啦，櫻木。是啦，木要卡利是啦，咁佢個死法都非常之只可以話非常之煩。嗱呢個係一個不利嘅睇啦，因為佢話佢經佢故事咁睇啦，佢出到門口佢想行東梯，跟住見到 Misaki 同埋男主角阿神，跟住就唔知乜事啦，就得轉頭跑去西樓梯度，跟住撲死咗嘅就。唔係其實呢呢個呢，如果你話俾我去視為嘅話呢，佢咁樣一望嘅話呢，其實佢已經當咗 Misaki 唔係唔存在嘅。係囉。其實佢如果你覺得係當佢第一次嗰樣，我覺得就係佢嘅死嘅原因係因為佢犯咗規。如果你真係當 Misaki 唔存在，你直行直過啦，做乜鬼啫，真係。即係而佢特登就係擺住個告位喺度，就係混淆你視聽，就係等佢覺得就係話，哦，其實佢係咪即係有啲人會誤會話佢係咪其實望到主角，而跟住突然之間唔想呢？望到主角後面有個鬼影喺度，即刻到走咗。係啦，跟住就好似見到，咦，有啲好似有又見到話主角喺度同唔知咩嘢講緊嘢，好似係，因為嗰陣時都仲未爆，就係話不存在之人呢個嘅設定出嚟嘅。我覺得去到依站第一次呢單死亡事件咧，其實係 OK 嘅，其實係都仲可以擔得住腳嘅。但係呢一個死亡事件，但係其實係可以完全避免，因為佢就算佢急急走嘅時候，佢只需要我即係只需要我唔望到，我即係就算見到你，我唔做啲。我只要個心境平靜一啲，我就咁走咗落去已經 OK 啦。咁但係點解佢又我又望到Misaki？咁但係我又好驚訝咁樣走向反方向走，跟住之後咁佢就咁樣就撲低咗。咁差唔多好似單機嘅蝴蝶效應咁樣嘅啫。劇情要你死咧，唔係唔死。所以我覺得咧，其實如果你後屘會推理邊個死咗，懷疑嗰陣時佢見到啲唔應該見到嘅嘢，所以懷疑佢兩個之中有一個係死啫。係啦，即係佢想咗嘢，就係開頭想營造嘅嘢就係Misaki 係。幽靈嘅存在咁樣嘅，佢想營造呢個效果，而去到嗰、那個、就係、是、出到去就係見到恆一喺度同一個，即係喺佢即係俾個讀者或者俾個觀眾睇到就話，佢係咪同緊啲唔應該睇到嘅嘢嘅嘢喺度講嘢？而咁樣嘅話，好簡單講，你見到前面有條友喺度
用蓝牙耳机啫，条友。你知道隔篱有条楼梯都可以落到去嘅，你会唔会拣隔篱嗰条楼梯落去啊？你可能都会，即系好正常嘅。系一个人类好正常嘅思考。所以我哋先觉得呢度还可以。呢度还可以。或者佢有同一个 AI 同我特次喺度讲嘢啫。唔系我读咧，你莫佢佢揸个 NDS 噶，同我发讲嘢就唔使咁惊噶。你说吧你。咁然後跟住就俾阿行一手先就發現咗就係、是、即係佢死得咁獵奇啦，死得咁慘啦，插喉嚨，上喉嚨，佢仲未死得仲喐喺度，想嗌就嗌唔到，跟住先至。嗱跟住嗱，其實呢度就係顯示咗就係整個三年三班或者全部嘅學生咧，其實佢哋心裏邊主角見到呢個畫面之後，佢唯一嘅解讀就係、是、我真係我同主角配咗句話。我睇得恐怖小說多咯我睇得恐怖小說多我東京人嚟㗎嘛成日睇咩可能睇得多㗎啦呢啲雙殺死啦東京雙殺死我哋呢啲嘢慣曬㗎囉我係咁樣陪音喺佢個腦裏面嘅鄉下人睇你太少睇呢個男主角啦連阿明都係咁樣㗎啦已經是木口木佢阿明屋企啲人口仲獵奇過佢呢度啦，咁所以木口木面套個樣都唔似正常人嚟嘅。因為佢開頭想營造嗰個 case 就係佢好似係一啲唔係人在，唔係人類嘅存在，唔係人類嘅存在，所以佢特登做嘢咁，我覺得翻 OK 嘅，還可以，還可以。如果佢答案係咁嘅話，還可以。咁然後跟住其實後面又博咗啦。到跟住咧，其他學生即係三年三班嘅學生啦，都會知道就係、是、哦，有人死咗，出事啦。佢終於知道，係已經今次係有嘅一年啦。咁而佢咁樣嘅，跟住就但係咧。佢都唔再去阿赤澤佢哋班所謂嘅對策組啦，佢都決定暫時好似係唔想同阿恆一講究竟個規則係咩。其實呢一度即係多餘嘅，而家佢嗰個其實處於一個迷惘期啊，佢唔知道究竟點樣去定義恆一係一個咩嘅存在，所以其實喺呢個情況之下，佢選擇咗唔講。即係我覺得嚴格嚟講，個故事個脈絡嚟講都可以嘅呢、這個位就係話，因為佢哋都重要就係定義究竟係點樣去做啊，要做啲乜嘢？唔係，睇死得幾個先，死得幾件先。你咁樣做只會越累死越多人嘅啫喎，真係。事實上係咁啊？事實上就係叫做咩呢？因為係一個月先會死一個，係有緩衝期嘅。即係喺呢一段時間，理論上係應該唔會再死人嘅。邊係啊？頭之前就會嗰啲一個禮拜死嘅。唔係你唔好理，唔好理後面，唔好理後面嗰啲，唔好理後面嗰啲。唔係啊，即係有個阿哥就俾踩車撞爛，即係有家人就衝出去撞崖死咗係咯。嗰啲偶然嘅啫。哦，咁啱得咁巧啫。係咯，死線個碌啫。咁啱得咁巧，幾個人係死啊？佢未必係即係成件事都係關即係嗰件事件事咁，可能真係有一個係意外。咁零舍舍又唔係佢講到話咧，喺夜見即係三年三班同夜三年三班有關係嘅人，即係不論係班主任又好，二三代啊嘛，咁即係話阿哥、阿爺、阿爸都會牽涉到啊嘛，咁所以其實嗰幾個死咧係正常係喺佢嗰個設定度嘅，咁但係只不過點解要一齊死咧？就呢樣嘢就唔係因為係嗰個意外，即係好似你一隻話突然間車禍，一架即係老豆揸緊車，一家人去旅行咁。我要你其中一個死嘅，咁最緊佢引發車禍，咁另外嗰兩個就附送嘅啫，其實係贈品啊，買一送二嘅啫，其實佢嗰個 case 係，咁當然你話即係去到呢個位，咁其實主角都開始其實佢咧我會覺得成套嘢裏面，即當然啦，我會覺得其實心理執著最高嘅其實一定係佢，即係你睇下林咩幾大，發生咗呢件事之後，竟然諗佢係冇，即係佢係有查，但係佢係冇懷疑過任何嘢，同埋即係佢係冇個恐懼心喺度，即係所以點解我會就係配咗嗰個 key 就係我睇得恐怖小說多咯。佢哋恐怖片多，真係只可以用呢個解讀嘅啫。佢心理質素高，而跟住佢就開始去係咁揾阿 Misaki 啊，因為佢知道就話哦，原來喺醫院裏面之前死咗一個叫都係叫 Misaki 嘅人啊。唔係佢或者佢叫佢可以研究有冇人同佢講話得啊？可能 Misaki 喺醫院嗰邊會有聯絡到消息嘅，去研究下咯。咁就因為咁樣而去跟住呢條線索啦，然後跟住就去到就係嗰個嘅醫院㗎啦。醫院啦，同埋嗰個工作室嗰度啦。因為咁樣就而咁啊，學識護士啦，點解？唔係護士嘅死期插曬㗎啦，真係幾時死嘅啫就係、是。其實護士嘅死其實護我會視為護士嘅死，護士係因為犯規。因為其實佢設定好似都係男主角親戚嚟㗎嘛，唔係係其中一個男同學嘅親戚嚟，但係咧因為講過一個設定嘅個設定裏面就係唔可以同家人講任何嘅關於三年三班嘅嘢，而呢個衍生嗰個問題其實點解會話出現就係阿姨嗰度咧會係一個牽涉就係話因為阿姨有講到而阿姨冇死到，
所以你話如果佢話佢報嘅話咧，呢、這個位都可以話係報嘅。唔係，佢話唔係話俾你講，而係唔俾你講三年三班有關呢個詛咒嘅嘢，係咯，應該係。如果唔係你屋你課室發生乜事，你乜都唔知嘅啫。所以其實護士小姐咪因為咁樣而死，因為佢夾硬去攞到一啲情報，而就係因為咁樣而佢要去，而下一個犧牲者就係佢。唔係，但電磁炮妹妹個阿哥咧，好似冇問過死喎，你點計先？呢、這個我覺得呢個定律咧，後期完全廢曬啦。唔係咁，我哋照翻個定律，即係佢開頭而家暫時照翻個故事流向去講咯。係啦，佢揾得住腳嘛，而家都仲係揾得住腳。嗯，即係仲可以，我哋可以仲 set 咗個故事嚟解釋。可以用佢個故事嘅規則去解釋個故事，佢係合理嘅呢、這個位係正常嘅，就係因為咁樣而。即係到到而家為止都還可以。係啦，咁然後跟住就係、是、當然我哋嘅心理質素非常之高嘅恆一哥哥啦，就唔係槍尾殺人狂，就係槍尾。咁跟住死害死咗個人，佢都依然係好嘈無協救咁樣啦，好似係唔關。即係當然佢已經沉默，我覺得幾氣定神閒條友啊。佢當然有潛質做東京雙殺嘅，未知道係關佢事啦。當然係，因為佢專科入嚟咯。係啦，咁然後跟住就開始其實、其他同學啦，即係另外嗰個叫做乜鬼咧？賴氏。賴氏係啦，賴氏外援啊嘛，係啦，就開始就投少佢朋友啦，總之係啦，就開始投其他同班嘅同學有兩位啦，其實開始就同佢透咗少少內容啦，跟住 check 死，跟住俾人阻止咗，唔好同佢講呢嘢。係啦，跟住當然係俾阿赤就阻止咗佢啦，唔好講啦，即係其實呢個位其實叫做咧係即係製造懸疑性，等你吊住你觀眾嘅胃口。啊！究竟係發生咩事呢？都俾咗少少線索佢男主角去再繼續個故事。係啦，其實呢度都好嘅，呢度都暫時都仲係即係叫做個故事嘅狀。如果唔係你其他線死曬嘅時候就 dead 㗎啦嘛。係因為護士小姐死咗之後就冇線再跟跟佢啦。佢一定要擺啲線出嚟，跟住個主角先喺度調查，個故事先可以繼續落去。即係同偵探繼續查案嗰啲事嘅。同時佢就即係開始同阿 Misaki 即係 Misaki 啦，佢就開始就交流，開始有交流啦。即係雖然。講嘅嘢係唔多，即係叫做開始報復線，就係話究竟係發生咩事。咁當然就係中間就開始嘅，跟住中間有其他人死啦，開始啊一句一個啦，一句一件啦咁樣啦，咁樣死啦。之後就係有邊個？心臟病咪有個體弱噶嘛？體弱嗰、那個佢想講，唔係嗱，其實嗱依個位開始呢個位就係尷尬有問題啦。其實因為其實亦都衍生咗之後個事件嘅。心臟病嗰位同學，佢想同恆一去講，因為佢覺得就話接受應該隱瞞，係啦，接受唔到，佢都接受唔到呢個規矩。而佢講嘅時候，啱啱好心臟病發，即係病咗。因為佢覺得男主角有責任知道呢樣嘢。係啦，因為佢應該知，因為佢係佢唔係唔存在嘅嘛。佢唔知咪越搞越多出嚟咯，越死咗人。因為佢始終而家已經係三年三班嘅一份子之一啊嘛，咁佢有必要知道呢樣嘢。而跟住就係因為咁樣死咗，其實而家亦衍生到一個問題就係乜嘢呢？我覺得赤澤嗰個決定其實係喺依度都係合理嘅，因為有人想同阿恆一講規則，阻止佢而死，而跟住其實佢模糊咗嘢就話係咪同佢講嘢就會死，有一個不等式喺度，有咗個，所以而決定就係對佢成為第二個不存在嘅人。即係當埋不存在嘅人咯。不過佢係佢呢一下嘗試啊嘛。佢嘗試嚟嘅呢個唔知係咪因為佢之前冇。因為啱啱就係其實因為其實叫做咩咧？喺唔知條友有個人想對佢講而死咗。咁啊試埋呢一個係咪一個禁忌咧？搏一搏搏個單車變摩托咁樣咯。之前就因為佢之前嗰啲班級咧有試過用呢個不存在之人係偶然撞彩係得嘅事件嘅。咁但係佢始終如果係當兩個為不存在之人咧，佢唔知得唔得嘅。但係佢而同埋因為起身就係第一個先，因為阿月卡尼即係第一個犧牲者咧，都係喺見完行一之後拉柴，所以又會更加鞏固咗就係呢個謬誤，而令到就係話當埋佢係咯。唔關事，佢係東京失殺嘅傳人啫嘛，又攞翻嗰套出嚟講。咁即係當然去到呢個 case 咁啊，跟住連其他就係話，連其他同學嘅線都斷埋啦。咁然後跟住就因為咁樣之前發展啊 ，Misaki 嗰條線咧，就有足氣就好感理由去繼續落去，就係去解釋翻哦。跟住就開始解謎，就話我究竟係一個咩嘅原因啦？因為佢應該就唔係喺同學得知噶嘛。係啦，佢係 Misaki 開始得知，明究竟係依一個班裏面發生咗乜嘢事。嗯哼。
咁同埋當然你話啦，中途裏面仲插咗就係阿老26年前嗰位老師啦，喺而家做咗圖書館管理員啦，喺裏面都得知咗某一啲嘅事情嘅。就總之去簡單嚟講就係揾線索囉，而家就係、是。都唔係揾線索，其實佢叫做咩呢？攞線索。係明白究竟而家個遊戲規則係乜嘢。即係我真係叫做呢個遊戲嚟㗎。遊戲已經開始，但係佢而家先係揾緊個烏卜。而家先開始揾烏卜。即係摩亨打六針就知道，咦，原來用腦咁唔知一直攻擊緊，我而家先知啦，咁死得啦。唔係，就好似有啲 RPG game 咁樣，你打打下怪，咁你有新招啦，咁佢就教你點樣做。佢而家唔係咁囉，而家係打到就嚟打到魔王啦，跟住先啊呢個係攻擊咁樣，佢先揾緊啲烏卜啊呢個遊戲點玩呢咁樣。咁當然，所以我覺得似生存遊戲多啲嘅呢套嘢。似，但係佢又完全唔係咧，因為個問題就係、是、班友嘅心理質素實在太高，真係太高，高到不行。你玩得生存遊戲就一定要高。知唔知呢個現象已經發得咁多年咯？大家由細到大知嘅呢個現象，有心理其實如果要知道，我覺得佢哋知嘅切入點咧，應該係由二年級升上。被注定要升上呢一班嗰時候，佢哋而知道呢樣嘢，有三年經驗去。佢哋之前應該係一啲都唔知嘅，應該除咗你話可能升上三年班嗰啲人有聽到留言，但係唔係嗰班嘅人會知之外咧，係一定係二年級應該係唔知嘅，因為佢學校嗰度佢都想過，唔想俾太多人知道呢樣嘢。同埋三年三班呢個秘密嚟㗎，可能會影響咒術。佢講過呢個問題嘅。所以應該就係話呢一班原本無憂無慮嘅學生，突然之間知道呢件事之後，跟住仲要死咗兩件。佢哋都仲係冇乜嘢囉。呢個咪大屠殺囉。一人一支槍，一人一支。冇啊，佢哋冇內控喎、啊、大屠殺一聲內控㗎囉。唔係應該喺後面㗎嘛。本身個問題就係、是、十幾殺先喺由第一出嚟，我可以話因為冇死人，所以大家都暫時唔會有影響到呢個不安情緒出現。死一件意外，死咗兩件都仲可以當係意外，但係一死多幾件都死咗兩件之後，你哋嗰我唔相信班友開始冇不安，佢哋班友就係、是、開始驚，唔係即係佢哋嘅不安就係話、啊、究竟應唔應該同阿恆一講咧？唔係話唔係呢樣嘢咩？佢哋唔係諗緊話下一個係咪我死咧？其實佢哋係冇諗過呢個問題。可以大逃亡咯，因為其實赤爪講過話開頭點解得佢一個很認真嘅對策委員會嘅咧？因為其他我都覺得講笑啫，唔係真嘅，即係冇人信啊嘛，得佢一個信啊嘛，因為佢阿哥死咗啊，舊年係、所以先會信啦、就係、是、即係你叫其實嗰班人都係 hea 住嘅啦，大家唔係，但係死咗兩件之後，我就算話你開頭唔信，跟住話哦原來堅嘅，跟住就話我堅，我原來係堅嘅 ，OK 啦，哇好勁啊！跟住話，跟住可能試一試頭啊，下個月邊個死咧？其實唔會諗自己，唔會諗自己喎。一號下個一號死嘅幾多萬，二號死嘅幾多萬，係咁啊？開盤啦我哋。即係呢下係即係你見到就係嗰班人係唔正常嘅，嗰班人係繼續翻學嘛，已經癲咗啦。我佢係咁諗，究竟係你死啊，定係其他人死？但永遠唔會諗自己，唔為自己。冇全班咁多個人，未必自己噶嘛。唔係，亦都諗，亦都睇唔到一個咩互助嘅精神。同埋你個規則係講話當你觸犯規則先會死嘛。咁我確保我自己唔觸犯規則，我就唔會死嘅。唔係，其實唔係嘅，因為嗰個問題就係話，今年係有嘅一年，有嘅一年代表就係咩咧？每個月都有一件要死，仲係少。根據個經驗，除咗一年之外，有一年之外，即十年前之外，其他全部係由頭到尾係咁死嘅話，冇停過噶嘛。係啦，係死到你哋畢業。就冇事啦。佢唔理你有冇觸犯到規則都好，總之就每個月要寫一件。嗱，而最大問題係佢哋知㗎嘛，佢哋知道就係只要係有嘅一年就唔有嘅一年就即係即會係咁死落去。跟住但係佢哋就咪頭先講咯，一班三十個一個月寫一件，即係大概可能十零件，即係三分一啫。大家明咯，大家明啦。唔係即係你十，你令我諗起當年有一次嗰啲歷史事件有啲回憶。這個偉大的毛主席當年曾經對這個蘇聯的領導人說，如果我們發動核子戰爭可以消滅資本主義，最只付出代價很少了，地球少了一半人而已，但是消滅了資本主義抵了，嚇到人傻了。即係佢其實跟住佢嗰個即係最終翻落嚟就係跟住當咗佢係一個不存在嘅人，
咁然後跟住就俾其實叫做咩呢、主角或者係喺、觀眾視點裏面睇下究竟不存在嘅人嗰個嘅心態啦，同埋呢件事件 work 唔 work 啦。咁同時就係、是、恆一因為借住就話、哦、我而家都唔使返學㗎啦，即係我又唔使上堂嘅，即係就可以肆無忌憚去不存在披露嘅。佢知道自己男主角一定唔會死。偵探權限。係啦，當然仲有個妄想嘅跳舞環節啦，佢唔係啊，同日本先正啊，講完。炒咗即呢個我覺得就係、叫做俾你鬆一口氣，我覺得輕鬆下，輕鬆下又行咁樣網上行咁樣啲人，俾你睇下主角幾咁心理質素幾咁，點樣去宣泄自己嘅壓力，只話去網上咯。所以我先話佢心理質素高啫嘛。好啦，咁去調查之後，咁當然有啲神即係呢個時候其實 Q 事件唔再係恐怖咯。得翻懸疑，仲唔恐怖咧？睇下個老師，只係得翻恐怖，冇懸疑，邊有懸疑啫？冇邊有懸疑啫？已經冇曬，因為通曬櫃啦嘛。而家就係反而轉之後，唔係通曬櫃，唔係因為故事轉咗，應該揾班入面邊個係死啫？入邊咧就係唔係未到呢個問題。唔係，佢開始研究。原來都唔係會死嘅。唔係，跟住其實 BL 啊，跟住其實係拋開始拋一個設定，就係話每一當嗰一年。完咗之後是是就會知道究竟邊一個係死者，嗯，因為就係話佢其實個設定裏面就係話死者嘅設定開始帶出嚟，係啦，每一年嗰班裏面譬如得29人嘅，永遠都會係加一，總之嗰班裏面我原本有幾多人呢就會係變成加一，加一，但你唔知加邊個落去，唔知加咗邊個，而依一方面呢就係、是加咗嘅人，佢講得好神嘅，唔會令到就係咩呢，基本上呢、大家如果有玩山機寫，你當係世界線修正啦，即係突然之間就所有人嘅記憶。任何嘅嘢，總之就係呢個人會代入咗呢個世界裏面，唔知咩理由，但係其實佢已經係死咗㗎啦。而死咗嘅人呢，通常都會係同三年三班係有關係嘅。佢可能係三年三班 N 年前嘅一個人，或者係上年嘅一個人，總之佢係掛咗柴㗎啦。而佢係呢班嘅人，而當佢去咗班就係話將所有嘅無論啦、data 啊，任何嘅嘢，總之呢個世界上揾、到證據嘅嘢全部刪除曬。但就係唔會俾張台佢。係啦，就係唔會俾張台佢。勁神嘅一件事係。唔知咩設定嚟喎呢啲。即係佢有能力可以改變墓碑改變上面，但唔會嚟變咗張台出嚟，我覺得係好教嘅係。咁你個校行都揾得到啦，即係如果咁計。唔係佢校行都修正埋嘅，佢係佢連啲電腦資料都改埋啊，真係所有資訊都修正了。所以呢個係一個世界線嘅修正，我會叫做係，但就冇張台。咁屌啦，好吊鬼嘅，唔知咩張台。等於咩啫嘛？世界線修正都修正唔到啊啊！但我哋冇中意男主角嗰個記憶嘛，幫唔到手。嘛，佢最尾都記得。要俾啲證據證明嗰條友真係唔喺度嘛，所以唔俾張台佢咯。而其實你話喺呢個位嗰個問題，其實開始出現咗一個問題，就係話所謂修正記憶，但係唔係完全修正喎，但係係會漏咗少少嘅喎，即係會唔會即係佢修正嘅內容。修正唔係，佢話佢範圍就只係個陣入面嘅啫，係指嗰個修正嘅內容，就係話佢只係會修正嗰個死者嘅記憶。而死者以外嘅嘢係唔會修正，所以先衍生到就係日後點解佢可以留咗柄錄音帶，雖然係唔合理嘅，但係即係佢用呢個理由，因為佢只要冇提過死者，因為本論裏面其實叫圈內嘅一個理由就係佢冇提過死者個名字，唔係佢有提就抹咗，應該俾人抹咗消咗啫嘛，即係淨係篤咗，即係世界線淨係修咗就可以擺喺度啦，係啦，佢係知喎呢樣嘢。叫做咩啊？個世界線係知道有呢柄錄音帶存在，但係我照留喺度。即係佢用 Google search 曬所有呢個名嘅嘢，佢就刪曬咗。佢嘟咗就 search 唔到啦。係啦。哇！真係精彩。自我規制。但有呢版喺度，呢個倒曬咗喺度嚟。唔係，應該係你開始用嗰課餘時間睇下啲以前啲畢業照，研究下點樣破除呢、這個繼續防止有人死，即係每一就咁諗嘅係。即係佢想就係、是。即係其實我要做偵探，唔可以做。其實係冇嘅，佢哋係冇意識係想解決件事㗎。佢哋係意識就係話啊，究竟件事係點樣？究竟係點事係點嘅咧？啊，有啲咩規則咧？其實我仲有啲咩烏我係未知嘅咧。反正我冇嘢做，唉，玩下先。跟住，但係咧，佢話我嘅死咗件，又死咗件添，真係啱嗰條規則。又要揾個假設解決咗呢件事之後，第二朝咪一樣要翻學。解決咗都冇，唔係個個人都有偵探嘅心態噶嘛，我能夠自保就算啦。翻咩學啊？等於世界末日喺聽日，咁你聽日點啊？放工啊！
唔使做啊，都系要做。唔系即系佢嗰个佢哋嗰个问题系在于就系话冇噶啦，系摆脱唔到噶啦，即系佢哋系冇谂过摆脱，而叫做咩咧？喺悠久嘅历史里面，曾经系真系有人摆脱过，有一件啦，十五年前嘅，十五年前系曾经尝试过，但系佢哋系冇走住呢个位，佢咪话有嘅一年咯。下个月啦，唔知啦，死一件咯，死一件咯。最抵死就系咧，死一件咧，可能未必系死自己班里面，系死啲家人啊，嗰个同学嘅家人。个同学翻嚟之后啊，我计，我真系想讲，哦，我阿哥死咗。佢话。OK， 繼續啦，班學，我哥死咗，所以呢個月唔使驚。跟住成班人拍手掌喎。好嘢，咩都多。點解呢間學校唔停學㗎？每個月死一個人喎。唔係，你正常都會死人㗎嘛，冇乜所謂。唔係叫做，其實你亦都話啦，其實如果其實喺佢哋三年三班裏面冇一個偵探嘅角色，喂大佬啊，你每個月即係你每年即係每幾年咁樣死法啊，喂我唔相信警察或者任何人喺呢個世界裏面日本裏面咁多嘅名偵探。冇興趣去查呢件事啊！你想害死人成個鎮啲人啊！所以這個故事要設定去呢個日本嘅郊區嘅村咯。個警察咁厲害，他最中意去郊區旅行。咁啱金田一同柯南都到唔到呢度，死曬咯，成班都死曬啫。你想害死嘅人啊？真係好唔合理。唔係就係因為佢哋到咗嚟先死人。係咯，胡一唔嚟就冇事噶啦。是不是先生？金田一，如果唔系，点解会有咁多事件围绕佢哋发生啫？嗱，咁多事件佢死喎，仲要系咪先？所以男主角唔系侦探嘅角色咯。佢冇讲我阿爷大难。唔系咁啊，继续佢，因为话其实当时班就系整咗两个不存在的人啊嘛，以为冇事，但最后老师自捅即系先濑嘢，其实发觉系仲未完嘅个嘴就系、是。我觉得个老师简直系咩噶啦？佢话应到爆炸添啦。佢临死前又话。你班有心理質素咁高，俾翻堅嘢你彈，跟住睇完之後，佢哋嗌完出去之後啦，跟住我諗住話，哇，係咪有啲恐慌咧？聽日佢恐慌就係佢喺劇尾嗰度，即係某一集嘅尾嗰度咧，佢拔咗把刀出嚟，但係佢跟住就嗰度完噶嘛，跟住我諗緊下一集會唔會話提咁捅啲同學啊？自捅咯，自捅喎，橫掂你都死噶啦！跟住佢嗰個 case 即係我頭先講嗰個問題又話，哇！你班友完全冇反，即係我覺得個老師嘅心理好開心，哇！你攞把刀出嚟，呢啲叫咩咧？皇帝唔急太監急，唔係個老師嘅問題又話。哇！你班有變態，你班真係變態嚟㗎！死咗人你哋冇救，我已經到瀨尿咁滯啦，即係你哋都冇問題嘅。跟住佢話唔得，我要整單結嘢你嚟睇。跟住話喺下個我啦，唔好得揀係咪啊？你見到我先攞把刀啊，養咗好耐咧，望你嘅係望住，我唔好味啊！跟住話，跟住班學生話。快啲啊！今個月好耐啊！今個月咩人死？夠鐘啦！佢掹把刀都要嗌啊嗌咗嗌好耐啊！正常見到佢咁樣，快啲佢啲人啦，真係大佬。跟住嗱，佢哋即係叫做咩？臨死前交少少氣俾阿 Sir 啦，咁跟住走咗出去啦。跟住第二日翻嚟之後，OK， 今個月死咗人啦已經。Yes， 好嘢，又可以我又可以生存多廿九日。唔係由呢度開始咧，我已經。睇到啲死人畫面咧，已經係好習慣，因為已經冇嘢啊，變咗好似已經麻木曬啦。今個月啲保單點啊咁啊？誒鬥高塔啦，誒鬥高塔先，你叫啲人咧好犀利嘅落手，即係直情令到啲觀眾咧開始覺得，喂你係咪死人嘅？啊唔係，每集喺度睇死人，佢可能成功嘅，令到你融入咗三年三班，覺得 OK。唔係啊，佢變咗，佢削弱咗自己個劇力。係啊，係。佢冇咗個劇力，令到人中意會睇落追落去。唔係因為其實應該話，其實喺呢啲咁嘅事件裏面，即係好似頭先嘅，我哋一開頭講嘅，死一三十分之一，廿九分之一，慢慢識到就你嘅每個人自己嘅死亡機率係會越嚟越高㗎嘛，你會越嚟越驚㗎嘛。但係班人係冇越嚟越驚嘅感覺俾你睇到咯。唔係廿九三十啊，你會死埋新人㗎嘛。唔係，總之會增加，總之會加。都話咩咯？佢哋個 case 裏面死，總之唔係死自己就得㗎啦。OK 啦，每人有九個親人，三百分之一，你點縮都會縮到落去㗎嘛。係咯，即係你個機率，你個機率係會越嚟越高㗎嘛，始終係會，即係你會去驚呢樣嘢㗎嘛。即係而且其實我睇到佢嗰個規則就係應該話，譬如一個同學嘅家人死咗嘅話，應該嗰個同學基本上係冇事咁滯，幾乎係。即係喺如果開頭嗰 list 裏面我哋睇到呢一個位置為第一，嗰個死咗家人，一係就冚家，一係就一齊死咗啦，係啊，一係冚家。即係如果佢有親戚喺死咗，佢又未死得去嘅時候，佢好似攞咗，好似解決方法好簡單，佢好似攞咗個令牌，攞咗個 quota 咯，攞咗個 quota， 即係嗰。
當然我哋唔知係咪，但我哋睇個故事裏面好似個感覺就會係咁樣啦。即係呢個當然可能有，如果有睇原作嘅聽眾可以到時話返俾我哋聽，究竟係咪咁樣嘅。留言話返俾我哋聽囉。係啦，咁呢一節時間差唔多，我哋下一節再講埋其他角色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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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一節時間差唔多，我哋下一節再講埋其他角色。